變成口多多，何時才能期望一一改過？有了過錯，我有試過可還可？爸爸媽媽從前亦也犯錯多，我怕上課，更怕那家課，最怕計算，答案有差錯，明日到底會像怎麼？問題天天都多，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不經會跌倒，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媽媽當我寶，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天天身體會增高，會增高。問題天天都多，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改得會更好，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小子志氣高，噼里啪啦，噼，答案始終找得到。Baby, baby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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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aby，我怕上課，更怕那家課，最怕計算，答案有差錯，明日到底會像怎麼？問題像一首歌，心裏天天廣播，願能問得清楚，開拓知識的火，問題天天都多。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不經會跌倒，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媽媽當我寶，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天天身體會增高，會增高。問題天天都多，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改得會更好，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小子志氣高，噼里啪啦，噼，答案始終找得到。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改得會更好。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小子志氣高。噼里啪啦，噼，答案始終找得到。問題天天都多，歡迎大家嚟到新嘅一集超齡兒童。今集就我大飛Baby，同埋 Miss Rebecca，哇，真係小丸子嘅家庭啊，問題天充天都滿問題，但係又好溫情啊！冇錯，其實都係家庭日常嚟嘅啫。其實如果一家三代都喺度，其實就會係呢個好溫馨嘅家庭嚟嘅。大家都教學生，有冇教嗰啲細路仔好似小丸子都有咁樣？喎，都好多。有嘅，係，不過佢哋都係講緊係佢哋好多問題去問啊嘛。好奇小朋友係啦，啊唔係好多問題去唔煩。係問題，好多問題兒童，唔係好多問題係喺裏邊，發問佢好多100個為什麼啊？係啊係啦，冇錯。但係我哋除咗有問題兒童之外咧，我哋仲有心事嘅兒童啊嘛，小丸子。冇錯。心其事。實呢首問題天天都係佢嘅主題曲，然後佢個係即係又係嘅呢首歌，我覺得成日超規格對待。可能因為咧，其實到依家都仲喺電視台播緊㗎嘛。係呢條小丸子係啲長壽嘅卡通片節目。冇錯。所以咧，佢嗰陣時係推出嘅時候係又有片頭曲，又有片尾曲。係。仲要其實嗰陣時都幾大卡士嚟嘅嗰陣時嚟講。點解咧？因為問題天天都係嗰陣時阿歐倩怡唱㗎嘛，係啱啱出道。係。跟住一曲走天涯又係。係啊。繼胡慧康之後。咁又唔係嘅，歐倩怡真係好似唔好。係，sorry，對唔住，係。但係後片尾曲就係何韻詩唱，係所以其實都係好都係第一次見何韻詩係唱兒歌，係啊，係唔多嘅，唱兒歌嚟。佢話翻我呢個韓詩嘅版本咧，我出嚟唱去都係到個副歌。我原來我個 verse 係好少唱，小丸子又有心事愛汪咁咯。係唔識得其他歌，所以我哋趁呢個節目就又到你唱一次啊！好，係啦，冇錯。嚟啦！又有心事，呆望於小丸子的腦袋中央諸多鬼主意，小丸子又再出事，地上碰灰，小丸子的理想構思，沒人和意。最害怕這一個月連續7科考試，怕我每一個月難公司7、8次，最愛動物要做博士，小妹也有大志，研究小蚊子、飛鳥大象、最紅畫魚，孩子如何
學是被迷住，並非因小妹本事喜歡我，小丸子原因我真知。小丸子又有心事，呆望於小丸子的腦袋中央諸多鬼主意。小丸子又再出事，悲傷痛悔，小丸子的理想構思沒人和意。小丸子其實大家知佢即係正式叫咩名㗎？櫻桃小丸子。唔係櫻桃小丸子係個卡通片名啫，係啊。小丸子正式叫咩名？櫻桃子。係啊，你識唔識佢啲同學啊朋友啊？其實我係唔係好熟嘅。打輪同學。咁呢個係你做咩啊 ？baby 係啦，咁呢個。仲有一個係流鼻涕嗰個係咪？咩？杉山，參山，但係我真係唔。sorry，我哋淨係做功課喺隻歌度。冇錯。唔做功課喺個。但係公公係應該認得嘅。爺爺對住咪公公，爺爺喺度就係爺爺。佢嘅爺爺。其實佢係講爺爺嫲嫲，係有爸爸媽媽同埋有個家姐。溫暖的家。係啦。但係佢哋成日咧個呢度側邊個嘴係突咗，好似成日含住粒糖。側邊個嘴啊！佢哋好似含住粒糖咁。個嘴嘅側邊。係啊。唔係側邊個嘴。咁本佢。個側邊縮埋，有多一個嘴。嗰唔係縮埋喺菲比嗰度，嗰個係嗰個狀態。冇嘅，其實但係你會發覺咧好得意嘅，成套卡通片咧一路都係講緊一啲日常，即係返學嘅日常啊，或者屋企啊，佢哋即係佢哋中意去嗰啲同學啦，香港人好中意社區中心啊嗰啲一樣嘅，都係啲好簡單嘅。但係咧，其實我覺得佢寫劇本我真係好勁，因為點樣可以將啲好平凡嘅事寫得好有趣味，係啊，好得意。同埋呢啲卡通片都相對嚟講好受呢個嘅，即係不分性別嘅。因為你譬如機械人有就男嘅可能會衝勁啲啊，係啦，咁啊啲都好 Q 嗰啲哈姆太郎嗰啲可能女嘅多啲啊，咁但係呢啲咧係真係樣都好睇，所以大人都中意睇。啱嘅，同埋大人有大人睇嘅角度，細路有細路睇嘅角度咯，呢個好好嘅。所以今日我哋呢個主題咧，溫情同家庭咧係真係非常之開心。仲有友情㗎，仲有個小玉同學㗎佢。係啊，佢個小玉同學其實真係好好嘅，呢啲真係真閨蜜，即係未來。未長大啫。咁係嘅。長大有好多經歷令到嘛。啊，可能第時爭個男朋友咧。成日都覺得呢啲好最簡單嘅友誼，啲小學、中學建立嗰啲情誼，其實去到我哋。我覺得佢啲故事係好當下，唔係講好多將來啊或者離地嘅嘢，係啊，幾好。係呢啲最貼地嘅故仔，我哋先有共鳴。係又冇唔使咩魔法啊。生活中即係唔使機械人嗰啲咯，係一樣嘅啫。冇錯。好，我哋另外一首，呢首咧嚟自於叫卡通片咧，我成日都覺得有啲歪歪地嘅。點解咧？呢個長腿叔叔。長腿姐姐啊，咁啊嘛。長腿叔叔有咩咁歪咧？姐姐長腿。你諗唔係呢一樣嘢嘅？點解個叔叔？你係咪咁快就拍着個仔嘅？咪就係拍起咗啦。No sorry。唔係，其實嗰陣時都係覺得，即係細個還好嘅，大個嘅時候就覺得點解要揾個即係要揾個小妹妹咧？助養佢又唔一定係因為諗住發展以後將來嘅戀情㗎嘛，咁你諗即係緣分到嘅啫。你諗下某某會嗰啲助養兒童計劃嘅話，你都唔係諗住。係咯。不過因緣際會之下。係咪有支拐杖㗎？即係第三隻腳。係啩？好似唔使拐杖。我成日見到佢。但後期係因為病啊嘛。係啦，後期。好似成日見到隻影子先㗎嘛。個影子就令到佢隻腳掃得好長。個燈掃落嚟。但係都係兩隻腳嘅。事實上佢都唔係咁長嘅，佢最近就係一個都係高人嘅。高人一個。好，我哋翻嚟首歌度啦。呢首歌就係呢個長腿叔叔入邊。一個好紅嘅。我呢首歌其實都好經典。唐偉琪啊。唐偉琪啦，同埋亦都係我諗如果講兒歌又係頭10首內應該會一定數到呢一首。即係好經典嘅兒歌，我哋一齊。心中的牽掛，悠悠講給天空知，每一串夢兒埋藏我的心事。
簡單一封信，無窮愛意話你知，盼會交到你手上，心中的天使。藍色的天空任鳥飛，水邊青青小草讓我躺，心中永永遠遠懷念你，你是我家。長腿叔叔你好嗎？交出溫馨的心是你嗎？可否某個季節來伴我，解開牽掛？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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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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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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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啦啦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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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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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啦啦啦啦。呢啲卡通片充滿溫情又充滿暖流嘅。其實係嘅，首歌本身都係好溫暖嘅。係。我記得呢首歌係嗰啲即係有啲宗教係會攞嚟講呢度詩歌都有聽過。OK。所以呢首歌其實亦都係個旋律係好舒服嘅，即係又簡單啦，即係得。係。個歌詞都好溫暖嘅。係啊，嗰個成首歌好似有一種即係。滑梯嘅感覺。係啊，藍色嘅天空任鳥飛。清水邊一次？清草邊溪水旁嗰啲感覺。哦，OK。啲音樂治療一流啊！呢啲，可以想象下你而家喺個溪邊。係啊，合埋你嘅眼睛。合埋你眼睛。靜靜呼吸。係啦。再感受一下。哦，唔係，好多時候音樂治療都會匿埋眼想像㗎。係嘅，要有個畫面喺度，嗰陣時形容個畫面。然後長腿叔叔就走入嚟啦。咁跟住咧，交出你嘅心好嗎？交出我的心，交出我的心。sorry，依家好多朋友已經唔知呢隻歌。好啦，我哋依家係超齡兒童嚟嘅。係冇錯冇錯。變成另外一個節目先。係啦，超 launch。呢個可能我哋未來啊！如果大家想睇超齡走廊啊，係啦，我哋嚟個超齡。唔係，但係超齡走廊似係唱鹹濕歌啲 friend。咩鹹濕歌？好啱你啫。唔係，即係我咁講嘅。好明顯係你啦。好明顯你中意聽啦。好啦，我哋翻嚟先，我哋要重新翻少少嘅。少少好啦。一級，係啦，一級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嚟首《媽媽是小學》呢套卡通片有冇睇過？新聞飛嘅。媽媽是小學4年生。都有望過下啦，但係嗰個小 BB 好得意啊！係啊，其實咁樣一條邊咁樣，有少少係有少少超能力啦，亦都係穿越咗時空啦，因為係翻去佢媽媽4年班嘅教佢做媽媽，係啊，教佢點樣做媽媽，所以件事係點解要翻4年班咧？係咯，我都唔知。因為需要嚟嘅。因為編劇係咁寫。4年班嗰時有最大嘅影響對佢嚟講。哦，可能係啦，可能係啦，係啲，但係點解佢咁細個我都唔知。點解要揀4年班唔揀5年班？呢個係哲學嘅問題。呢個好哲學嘅問題嚟嘅。應該係問翻呢個教育界嘅專業人士。冇錯。好，我哋呢首歌嘅時候，嗱呢首歌好好聽，真係。係好好聽。同埋當年係湯寶如唱，其實我發覺咧嗰個年代咧係好多。當時都係有開始紅啊，或者就會唱1-2首兒歌，好似要拓闊下市場咁，呢個好得意嘅狀況。好，我哋試下唱呢首《寶貝甜心》啊，真係正式嘅歌名叫做。啦啦啦啦。啦啦啦啦啦！你說我昨日就像這小孩，你說你看見我每一天長大，多古怪，令人笑。此愛大不我笑，若激嬲我，蹦蹦的跳。
我過去如何被父母關懷，我過去如何被父母親寵壞。今天我盡忘了，怎麼懂得察驗？但美麗時候為何忘掉了？有可能今天生個 baby，在佢哭時將他緊抱，學做母親，寶貝甜心，跟住小4年生，會在美夢時輕輕給他一吻。寶貝甜心，跟住小4年生，看着這孩兒會令我興奮。寶貝甜心，跟住小4年生，會在美夢時輕輕給他一吻。寶貝甜心，跟住小4年生，看着這孩兒會令我興奮，看着這孩兒會令我興奮。哇，好舒服啊！呢啲歌，點解？有時覺得呢啲歌反而唔好似兒歌喎。但係看着這孩兒會令我興奮。咁係會開心喎。作為一個媽媽，係啊，點啊？心底嘅爺爺、媽媽、公公啊，公公、爸爸，係我都唔介意認老嘅，喺面前 OK 嘅，係啦。咁咧呢個，所以你會令我興奮係覺得有仔萬事足嗰種感覺啫。又唔好諗太多，係啦，俾我哋要諗翻個仔先。咩仔啊？唔知咩仔？我哋未蝦我個仔，佢諗多咗啲。係咯，我諗多咗啦咁。我包你，我乖你，我乖你，我乖你，乖你。唔好對小4年生有。我哋冇啊！但個小4年生好似有小5年生照顧佢噶嘛？係嘅。有咩啊？小5年生？啱啊！情竇初開係咁㗎啦。係啊。人哋好純真嘅，人哋好純真㗎，啱啊！佢點樣照顧小朋友咯？係咯，係啊，啱啊，係啊。好啊，我哋下一首。係啊。我們嘅這一家。呢個卡通片其實嗰陣時都係有一種現象級嘅現象嘅。呢個現象級嘅現象，咁深樣㗎？你講啲嘢咁樣，我唔明啊。即係邊個想拍拖嗰種想拍拖？唔係啊，其實最 hit 嗰個係花師奶，嗰陣時嗰段別怪他啊嘛。啊！唔係啊，佢喺度煮嘢食。唱嗰個咧。別怪他，別怪他，跟住係啊，仲要冇㗎啦，keep 住呢句㗎啦。係自由版嚟㗎嘛，然後係啦。別怪他，我初頭咧睇佢好似條魚啊，我對於係開頭我對呢套卡通冇乜興趣，跟住之後咧再大嗰啲睇咧就會覺得。幾得意喎，幾好笑喎，係嗰陣時係完全唔吸引我睇。因為你以前睇個卡通，你覺得人係唔咁嘅樣，但係當你一路成長，發覺原來街外邊真係啲人係咁嘅樣。好似魚，我覺得好似魚嗰個嘴啊。佢個樣係有啲誇張嘅。係啊。係佢個頭髮係魚鰭狀咁樣。係啊，得佢係咁嘅樣嘅喎，跟住佢其他家人咧全部都係正常嘅人類嘅樣嚟嘅喎。係，我睇完之後淨係整咗料理嘅。哦，嗰啲可以用罐頭整嘅料理，係用罐頭拼埋咁樣就可以啦。咁其實好簡單。係啊。唔係作為一個媽媽呢啲真係一啲生活技能嚟嘅。係。係啊。我留意啲卡通。但係呢個卡通片又係嘅，嗰個日常嘅情況係貼地嘅一個點，同埋我不得不佩服就係當年嗰啲配音，因為例如話咁。花師奶喺度洗碗嘅時候，佢唱緊歌，一定唔會冇理由。唔係日文版嚟嘅，冇理由唱別怪他啫。我哋都想諗下日文版唱咩，每次都係唱歌。都係唱緊歌嘅，即係佢喺度哼緊啲旋律嘅，但係可能就係哼緊當年。嗰排係最興別怪他。係啦，別怪他。係啦。別怪他。
係啊，別怪哦佢。係啊，別怪瓜，別怪別怪別怪瓜，別怪瓜，別怪瓜。係啦，別怪。所以其實嗰陣時係覺得件事或者個配音做好貼地，即係話好貼近真係香港人嘅生活。呢個係真係居高至偉嘅時候。嗯，係啊。好睇嘅地方就係。係，仲好聽呢隻歌，呢首歌度好聽嘅。阿瑩瑩唱㗎，咩瑩瑩啊？湯瑩瑩啊，馮盈盈啊，你中意馮盈盈啊？阿前排唱嘅，阿前排啊，湯盈盈。我回家仲見到佢喎。係咩？我冇睇《愛回家》，但係我都唔會回家嘅。我都冇睇。你有家嗎？有。我們這一家。係啊，冇錯。嚟，我哋嚟啊！嚟啊！無聊日子都有意思，很多趣事，甚少新趣致，尤其樣子古怪我知，在天趣事。I love your mama，地愛他快樂吧，是我家小吧，歡笑吧，溫馨我家。日子都有意思，很多趣事，少少新趣致，尤其樣子古怪我知，在天趣事，原來你説話，亦叫每位快樂吧，就是我家小吧，歡笑吧，溫馨我家。我要講翻一樣嘢嘅，係咧呢個花家嘅屋企人，係佢係兩姊弟嚟嘅，係個家姐叫咩名知唔知？花膠，唔係花膠，花姑，唔係啊！嗱，但係好得意嘅，佢兩個咧其實係超靚嘅個名係，一個花膠同花姑都唔夠靚，唔夠，一個叫大金，一個叫大金，應該仲最花椒。係大金咩？花大金。金同花大金。大吉。哦，金係。金係真係。金吉嘅金。金吉嘅金。金吉嘅金。哦 OK。金吉嘅吉。金吉嘅吉同金吉嘅金。係冇錯。其實真係好靚嗰啲大乜大物。呢啲都係香港改㗎。係香港改啊！呢啲真係。係啊。本身姓花都唔識聲啫，如果係喺日本嘅話。花師奶。唔知。都好似真係有姓。仲有花老爺啊。花老爺。係花老爺、花師奶、花大金同花大吉。係啊，係呢個都有特色嘅一間，好有特色嘅一間，都幾花。我啱啱講咗，I love your mama，I love your mama，好啦，呢個爹哋愛他快樂吧。OK，呢啲留翻喺美容嘅超齡酒樓先搞啦。超齡酒樓，我驚要超齡夜總會。冇超齡酒廊，可唔可以倒翻轉頭？咩啊？呢個逆齡酒廊。逆齡酒廊，咁冇超喎，咁要擺喺另一個 channel，呢個超 live 嘅 channel 嚟嘅。超逆齡酒廊。超有得。逆齡啫，哇！好有文采真係。好正。每一集你都展現你。都係咯。非比嘅文采。我將佢放大個頭，哇！啱放埋個頭，個身係縮細嘅。冇錯。Oh my god！個頭夠大㗎。喂，跟住呢一首歌咧，我望翻咧，係。我未睇過呢套卡通片。咩啊？我想好奇訪問下呢個卡通片嘅，即係我啦，係咪？係啦，淘氣小船。講咩㗎個故仔？一個落難貴族，英國嘅落難貴族，咁啊遺棄咗一個 BB 喺個澳洲嘅森林度，跟住咧就俾一個家庭收養。咁跟住有一次嘅意外，個 BB 跌咗落水，咁啊個養父為咗救佢，就 BB 救翻，養父死咗，所以養母就好唔中意佢。係啦，咁開頭係咁嘅，即係因為佢由細揾，係有啲貴族嘅一啲不為人知嘅秘密咁樣，而導致到最後咧呢個養即係家庭咧係遭到殺身之禍嘅。哇！但係呢套卡通片最重要嘅點係咩咧？好重要嘅點就係其實好多鏡頭都係被刪減同埋最後腰斬，因為入邊咧涉及到好多裸露同埋涉及到強姦啦，涉及到即係裸體啦，係啦。不過其實我想話以前嘅其實動畫片都係個尺度係大好
多，即係日本嘅卡通係嘅咩？例如係嘅喎，即係其實以前變身即係美少女戰士。其實美少女戰士就變係剪變身㗎嘛。但係其實你講到70-80年代嗰啲咩She-Man或者咩定係咩宇宙騎士嗰啲個變身係完全係完全不露㗎嘛。但係你靜香都係咁沖涼嗰啲，你都唔睇得啦。又或者係咯，你有睇，所以你好多，所以佢好多睇。鬼神童子啦，有冇睇過？哦，喺邊度播嘅？都係，但係其實喺得香港電視台播嘅咧，都係 cut 曬呢啲鏡頭。哦，係咯。係要揾翻喺日本電視台播。不過我諗呢個嘅裸露主要係你，譬如你美少女裸露嗰個本身係唔真實嘅畫面。係啊。但係呢個係真係真實嘅，例如兩男女跌咗落水上到嚟，因為太凍要取暖，互相取暖，所以除晒衫咁就攬埋一嚿。咁嗰個漫畫係完完全全係，但係喺個動畫當然就冇咗。係。不過呢對我都係有講一啲愛情喺入邊。有好多個愛情入邊，你都唔知個女主角中意邊個。佢首先同，所以佢係首先同有一個有未婚妻嘅男士私奔，跟住翻轉頭約翻男士送翻就再同呢兩兄弟就有另外一段情咁咯。哦，咁呢首歌要交俾你咯。呢首歌就，但係呢首歌咧就同嗰個卡通片嗰個感覺好唔一樣。我好中意呢隻歌。那夕陽窺探我，想要送我更多快樂自由。斜陽在笑，清風送片片花瓣，半空輕輕翻個跟斗。誰在樹林陪我不知道，只顧默默坐着沒有開口，但風卻似美麗榮耀心裏奏。他白馬跟清風鬥走，又似星空旅遊，多少故事隨年月日帶走，被忘掉了。快樂已掌握於我手，沒有憂不會愁，心中快樂斜陽伴我與晚風做朋友。你點可以想像呢個同我啱講嘅劇情係吻合？好似真係冇乜啦啦。係啊。呢啲咧嗱，都望到呢啲歌詞就係會諗係咪又係嗰啲填詞人咧望住個即係可能個 opening 嗰啲，然後望完之後就憑感覺寫咧？可能係因為咧，其實呢個卡通片本身個畫嗰個應該係同小甜甜係同一個。咁嗰陣時係漫畫嘅，即係你知嗰啲頭髮攣攣啊，眼睛大大啊，咁可能就冇諗到咁多劇情。bling 啊！我見佢啲咩白馬，佢係咪將佢諗成童話故事？係啦，即係啲貴族嗰啲咁樣嘅過程。同埋啲豬腸頭髮。豬腸頭髮，我中意。彈弓。係啊，會彈嗰動有動嘅，嗰啲就係黃色㗎嘛，一定係黃色㗎嘛。金髮，一定係金髮冇係咪？好有既定印象嗰啲。冇錯。好。喺時間過得好快啊！我哋今日揀嘅歌咧嚟到呢一首，呢套卡通片《相聚一刻》。係。我都聽講佢係第一套叫愛情嘅卡通片喎。第一套係咪啊？即係喺香港播。喺香港嚟講，其實係即係嗰個 series 嚟講，應該係最早嘅《相聚一刻》之後一刻半啊嘛，跟住因為係咪橙路都係類近？橙路就早好多咯。再早啲人。橙路係亞視嘅，再早。哦 ，OK。橙路係阿元公界，再算啦。我有去研究咧，佢哋即係我睇翻個 YouTube 啦，下邊咧有啲人 comments 嘅，跟住話係記錄一個男孩成長嘅故事。點解咧？唔知啊，佢點解咧？係啦，訪問嗱，首先呢個女主角就係一個老公過身嘅女主角。哦。係啦，咁佢有隻白色嘅狗，隻狗同個過身嘅老公同一個名。哦。係啦，忽一郎。忽一郎。係啦，忽一郎，忽然個忽。啊。忽一郎。OK。跟住咧。咁啊，個主角叫響子啦，叫音無響子。音樂要搞清楚先，係音樂嘅音，有冇嘅冇。係啦。音冇
係咁，無論係讀無啊嘛，OK。冇響字，響字，即係音係唔響，所以音冇響。其實嗰陣時係咁問，香芝小姐，香芝小係啦係啦姐，我記得嘛。咁個男仔咧，其實就係因為要考試，所以搬去佢隔離就咪書考試咁我叫誤待誤作咁樣，咁就係一個咁樣嘅故事。哦，係啦。其實都係好啲好溫馨嘅小品。即係佢中意咗一個佢中意咗一個有夫之婦唔係，其實係咪一個係喪偶嘅？喪偶啦，係啦。咁差幾遠年齡咧？佢好似冇 present 到。但係一個應該讀書爭好遠嘅，不過我印象中，即係但係一定係個女仔大過個男仔咯。係啊，大嘅字。個女仔係嗰間 apartment 嘅唔知管理員。係啦係，嗰個 apartment 就係叫一黑半，所以嗰套係相聚一刻。共你相聚，一刻都可送走唏噓。能共你相聚，一刻的歡笑聲，永記於心裏，任流水，任雨滴，將一切滄桑沖去。無論世上每日8000變動，但我心永共你伴隨，能共你相聚，一刻牽起記憶千堆，能共你相聚，當天多少創傷也變得瑣碎，讓微風，讓歲月輕輕抹乾心中的淚，能共你相聚，一刻都想佔據。好唔夠喉啊！呢啲歌真係。係啊，即係我哋好似做咗咁多集，係第一集係可以有咁多相對抒情一啲嘅作品。係。我嗰時都去集，其實今日都有嗰啲 B 八啊、B 八。係，都有興奮過嘅。都有興奮過。係，啲 VR Family 都好興奮嘅。係嘅，即係成日所以話咧，溫情家庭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。係啊，冇錯，希望多啲啲咁樣嘅卡通片出現咗。冇錯，其實如果係啦，如果有睇住我哋超齡兒童嘅朋友們，如果你哋有咩歌想聽，或者有咩作品想同我哋想聽，快啲聽到呢首歌喎，可以同我哋講嘅，我哋會盡快收錄㗎啦。但係最好咧，就做呢件事之前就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冇錯，呢個最緊要。冇錯，咁我哋下集見啦，各位。好，拜拜。